始啦。呢個係俾 Rabbit 嘅，呢個係俾 Marshall，呢個係俾 Chase，呢個係俾 Silver，呢個係俾 Sky，呢個係俾 Rocky 嘅，同埋呢個 lift 可以搭啲狗仔上去嘅，成日好大力就有會走聲。去到呢度，跟住喺呢個就可以跳落嚟。佢架車你有時會歪咗嘅，所以我哋會用我哋隻手擺翻入去嘅，即係咁樣咯。所以呢度係一個地方俾啲 pups 㗎，同埋呢個係 pups 嘅嘢食。如果搞嘅時候就有嘢食喺入。你見咗呢度入邊就有冇嘢食，如果你擺翻咁樣就有嘢食。你睇下，跟住如果你撳呢度冇咗，而家如果你喐呢度就會喐呢度。同埋呢度都未喐。Bye bye, subscribe our channel.